想擁有一個靚校網，而且個單位有一種居高臨下嘅感覺，呢個單位真係要值得睇一睇。我哋而家喺民耀睇一個2183尺4房4套嘅單位，咁而家呢個單位呢，係以招標形式發售嘅，咁得一間嘅啫，大家落足眼力睇啦。咁一入到嚟呢個單位呢，一定會俾呢個咁長嘅客飯廳呢吸引咗嘅。嗱，咁以往好多嗰啲單位呢，裝修咗帶咗裝修俾你，你會覺得用唔着嘅。但係今次呢啲呢，佢靚得嚟，你會覺得啲家私呢啲設計係用得着，而且係幾美觀嘅。一入門口呢度呢，擺咗個大嘅圓形餐桌啦。咁4房嚟講呢，個家庭成員應該比較多啲嘅。咁所以個飯台咧都可以擠翻咁長嘅 size 嘅。嗱，咁啊個客廳呢邊啦，客廳呢邊佢本身都擠咗張比較大嘅 sofa 啦。但係如果俾我嚟講咧，我覺得可以再擺一張再大啲 L 型嗰啲 sofa，咁多啲家庭成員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度埲牆咁大咧，我諗擠翻個80寸啊，甚至乎係85寸嗰啲咧，嗰啲電視都會夠大嘅。咁你上面啲裝飾咧，亦都幾美觀啦，幾好睇嘅。驟眼睇咧就以為呢啲係一個普通嘅牆身，但係見到咁多紋咧，我開始睇啦，原來發展商係做晒所有收納空間俾你嘅，成個牆身後邊全部都係收納空間嚟嘅。咁佢冚翻埋又好美觀，一體化。咁後邊咧全部都做盡啲收納空間嘅。嗱，咁呢邊咧就係個房間嗰邊區域啦。咁呢邊咧首先係一個客廁嚟嘅。嗱，咁佢呢個位咧係一隻走廊門嚟嘅。咁閂咗之後咧，一嚟佢一體式啦，咁二嚟咧佢舉個例，你真係有朋友喺度玩緊，喺度開 party 喎，但係你入邊咧係真係有小朋友或者有老人家喺度休息緊，或者去玩完啦，或者嗰日唔舒服，咁你想喺呢度休息下咧，閂咗個門咧，佢入邊絕對係清靜好多嘅。咁一個好實用得嚟，而且嚟嗱咁樣閂翻埋咧，又絕對係一個好唔覺眼嘅裝飾嚟嘅，好實用嘅。嗱，咁呢邊咧就兩個套房，咁我哋首先嚟呢邊先啦。嗱，咁啊呢邊一個套房，咁你見到已經擠咗啲雙人床，咁啊亦都係做晒三邊落床之餘咧，呢邊有個衣櫃，咁就個空間咧亦都好闊落，你唔會覺得好局促嘅。嗱，都係嗰句啦，嗱你呢度會覺得啲嘢係用得着嘅，咁啊洗手盆呢啲，咁啊好多空間可以擺嘢，咁呢啲鏡櫃咧全部擠到嘢，後邊呢度咧多鏡之餘咧，你全部都可以擠到嘢嘅，好多收納空間嘅。係啲好實用嘅設計。咁呢度呢個淋浴間啦。咁呢邊係個主人套房嗰邊啦。嗱，首先呢度呢已經有個櫃喺度，可以擠少少雜物啦。真係一啲好實用嘅設計嚟嘅，已經做好晒呢啲櫃俾你啦。咁啊，首先嚟睇咗個套房先，咁啊絕對係嗰啲5件頭嘅設計。嗱，咁佢呢度淨係坐廁嘅地方，呢度就淨係浸浴嘅地方，咁入邊咧就淨係沖涼嘅地方。咁呢度咧已經係一個你見到咁大隻窗咧，但係都絕對唔會影響到你嘅私隱嘅，因為咧呢度嘅層數雖然只係30樓，咁但係就已經係高過隔離好多嗰啲比較舊嘅建築物，咁嗰啲建築物係唔會咁高嘅。咁所以咧呢度個景觀係好開揚嘅，我哋一陣間嚟睇睇。咁呢度亦都有嗰啲豪宅會有嘅元素啊，咁啊直頭係2個洗手盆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啲全部都可以分開進行嘅。好啦，嗱，咁啊，除咗嗰邊已經有晒啲衣櫃收納空間之外咧，呢度有個更加巨大嘅收納空間，係啦。咁啊，比較多衫多袋嗰啲都冇問題嘅。有個梳妝台啦。嗱，咁呢邊先係真正嘅睡眠嘅地方，係啦。咁呢度可以擠個電視啊，擠張梳化仔都 OK。咁嗱，呢度再擠張大啲嘅床。咁啊，做晒三邊落床呢啲完全係鬆動嘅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嚟睇睇個景觀。咁個主人房呢邊咧就有個佢自己嘅私人露台。點解為之私人露台咧？因為另外一邊廳嗰邊個露台咧係連接住一個偏廳嘅位置嘅。咁呢個咧露台咧就自己係純私人嘅。咁兩公婆如果係夜晚咧兩個坐喺度傾下偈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好放鬆、好舒服嘅一個兩公婆嘅活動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度睇個景色咧，我相信呢個景色絕對係夜晚都好靚嘅，因為咧唔會覺得係一啲好黑掹掹嘅，因為有時有啲景觀反而我好開揚，但係你望出去黑掹掹咧，反而係冇咁好嘅。但係呢個咧，你絕對會見到啲繁華嘅市區嘅感覺。
同埋呢度咧，絕對有一個係居高臨下嘅感覺，因為你望出去咧，全部建築物都喺個眼底入邊嘅，咁所以咧覺得好開揚、好舒服嘅。咁同埋我雖然而家喺個城市嘅中心入邊咧，都唔會覺得啲聲音好困擾嘅，即係咧呢個聲音咧，你平時喺屋企都接受得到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轉到過嚟呢邊，咁就係一個偏廳嘅位置，家庭廳咁樣啦。咁有啲就坐喺度休息下，或者係飲杯嘢啊，甚至乎可能係一個小朋友嘅天地都可以嘅。咁呢邊咧，佢就連接咗一個露台。嗱，咁呢個露台一出去嗰邊咧，就連接住客飯廳嗰個露台嘅，係連住嘅，所以係一個比較大嘅平台嚟嘅。嗱，咁呢邊咧就係亦都係廚房、工人套房同埋嘅兩個套房嘅區域嚟嘅。咁啊，首先我哋嚟睇睇個廚房啦。嗱，個廚房咧就長方形，咁啊呢啲收納空間咧，亦都係一啲美觀得嚟，而且係好實用。唔係嗰啲浮誇得嚟又唔知點用嘅設計裝修嚟嘅，呢啲絕對係可以用得着嘅。咁見到呢啲亦都係配備好晒所有嘢俾你噶啦。嗱，咁啊都有個工人套房，咁呢度拉落嚟咧係一張床啦。咁佢亦都有自己嘅冷氣。咁啊嗱，呢個工人套房好好啊！呢個工人套房有窗嘅，佢個浴室，咁啊唔使黑掹掹啦。係啦，咁發展商呢邊咧，今次就將呢個房間咧就做咗一個書房咁樣啦，工作間咁樣啦，就喺度可以擠啲書櫃啊，就做個書台咁樣。咁喺呢度佢亦都有佢自己嘅浴室嘅。呢個都係一個比較大嘅套房嚟嘅，咁啊冇頭先嗰個主人套房咁大，咁但係呢個咧都係一個相對比較大嘅套房。嗱，咁咧佢都有全部都係套房嚟㗎啦。咁啊呢個就佢嘅自己嘅浴室。嗱，咁佢呢度咧亦都有個比較大嘅士多房嚟嘅，咁你可以將啲雜物嗰啲啊擠入去。咁如果你話喜歡去旅行啊，好多篋啊，嗰啲平時少用啲嗰啲嘢咧，就可以放入去啦。咁呢度咧亦都有個好巨型下嘅衣櫃。咁呢間咧就真係做嗰啲收納空間咧，就做得好好嘅。嗱，都係巨型嘅床，三面落床，唔係夠位，係絕對係鬆動啊。係啦，咁亦都望住一個好開揚嘅景觀。喺偏廳隔離咧有條樓梯咁啊上到嚟呢個天台嘅位置嘅，咁啊呢個屬於你自己嘅私人天台啦。咁呢度咧望出個景觀咧就更加之開揚，更加之舒服啊！呢度有個270度嘅景觀嘅。咁你話招呼啲朋友上嚟飲下嘢啊，燒下嘢食嗰啲都冇問題啦。嗱，咁想睇呢個單位嘅朋友咧，可以喺下面嘅連結或者畫面上嘅 QR code 可以揾到我嘅。咁數量有限，1001間嘅啫。咁啊，想揾呢個靚校網嘅朋友咧，就絕對要睇睇啦。咁今集嘅時間咧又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好快就再見面嘅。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，記得俾個 like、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同埋分享俾其他朋友睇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